一齊焚燒基本法，顯示我哋對全民制憲嘅決心。咁順便咧，亦都燒埋嘢食，因為咧都餓咗好耐未食飯啦。咁個訴求亦都好簡單嘅啫，亦都唔會有扭扭利潤嘅口號。我哋最簡單嘅要求就係打倒共產黨，打倒共產黨，打倒林鄭英，打倒林鄭英。下午多謝你嘅支持，多謝你嘅支持，多謝你嘅支持啊！打倒共產黨，打倒共產黨，打倒林鄭英。多謝曬，多謝你哋嘅支持。我要全民制憲，我要全民制憲，不要港共治港，不要港共治港，打倒共產黨，打倒共產黨，一齊嗌，打倒共產黨，打倒共產黨，打倒。